朋友，千祈唔好咧憎恨人哋，因為咧被憎恨嘅人咧完全咧冇任何痛苦嘅，而你自己恨到咧遍體鱗傷，人哋咧鬧你兩句你就嬲成日。嗱，如果佢鬧你一日，咁你係咪要嬲咗1年先？嗱，到死嗰日都仲嬲緊，咁係咪要嬲咗一世？嗱，所以有啲嘢唔好去計較，唔係怕咗佢，係要我哋咧大度去善待自己。嗱，人生喺在世啊，唔好太在意人哋嘅睇法同埋評價。佢話你唔好，唔通你就係壞人咩？唔係啊嘛。嗱，記住喺烏鴉入邊嘅世界咧，就算好靚嘅天鵝啊，烏鴉都唔會話個天鵝係靚雀嚟嘅。所以話你又唔係馬戲班嘅馬騮，要靠取悅人哋先揾到食，啱唔啱先？所以話唔理佢3721，自己點樣舒服就點樣過，知唔知啊？